劉姐祝各位冇偷走我個粉絲啊！冇偷走我個粉絲啊！如果睇咗劉姐嘅示範，記得訂閱劉姐啊，點讚劉姐，大家好寫啊！吃飽未啊？嗱，呢個臘腸係咪浸咗水？搣咗皮嘅，去搣嗰個皮，之後攞嚟切。之後咧就切幼啦嗱，咁樣。我哋係做傳統嘅煲仔飯。恭喜發財！今日係年初八，祝你日日都發大財。劉姐今日嚟煮呢個煲仔飯，用瓦煲嚟煮，跟住有臘腸、有乾貝、葱頭仔，有蝦米、有蒜頭米、有薑，少少薑，因為我哋用海鮮嚟雞，你哋冇海鮮就唔使雞薑。有葱係雞面頭嘅水咧，我哋係放少少飯單落去，飯單葉水啊落去，因為好嘛，食呢個係咪？我哋對我哋個尿管好好嘛，就低少少嚟煲飯。而家劉姐我開始嚟煮呢個，放瓦煲上去，而家放少少芝麻油落去煮咗先。婆婆整嘅係咪係傳統式嘅煲仔飯？嗱，安啲芝麻油，跟住放葱頭仔先。葱頭仔，放薑，因為你哋如果係講冇放海鮮唔使放薑，跟住放蒜頭米，呢啲唔夠油啊，俾多少少油，跟住放蝦米。蝦米如果睇你哋啊，你哋中意放多又得，少又得。如果係香就放多啲。哇，好香咗！咁樣呢個愛爆到點樣啊？爆到佢香香地就得㗎啦，跟住擠呢個臘腸落去。我哋係煮傳統嘅煲仔飯。婆婆嘅同人哋嘅唔一樣嘅，婆婆嘅咧傳統嗰啲就係一齊撈啊，炒咗先之後撈喺一齊，唔係好似出邊咁樣啊，煮好咗放喺上邊咁樣嘅。唔係擠先個乾，呢個唔會咁快擠，好似唔夠油啊！我哋係煮傳統嘅煲仔飯啊！以前啊，我媽教落嚟又係咁樣煮，跟住我哋又係咁樣煮咯，煮傳統嘅。如果你哋唔食臘腸係咪？可以放豬肉、放雞肉都得。爆到嗰啲臘腸啊！咁就出油啊，就低味落去炒香嚟咯。哦，已經出油咗，炒到嗱，嗰個油分開咗，已經而家嗰個臘腸啊好香喎已經。差唔多得雞味㗎啦，好香㗎！咁樣煮呢個傳統呢個煲仔飯。可以啊，可以擠米咗。呢個係擠2粒米。
咁婆婆呢個我炒幾耐啊？咁樣放咗味。哦，冇啊，炒一陣間啊，炒俾佢香啊得噶。而家擠水落去煲咯。擠一碗水啊！呢個我係冇放碗呢個，啱啱冚過嘅就得噶啦。整一直煲就一直去整下嘅㗎。以前我哋係用炭嘅，而家冇炭咗咯，用煤氣咯。如果你哋冇瓦煲，都可以擠落去嗰個電飯煲煲嘅啫喎。全部咁樣放落去，就咁樣撳一個掣就搞掂啦。我而家係愛煮瓦煲飯啫。啊，咁樣俾佢煲，大概煲半個鐘啊嘛，得㗎啦。俾佢收水、收乾水之先啊。而家係開普通嘅大火咯，唔愛太大咯。傳統嘅煲仔飯咧就比較辣咯，即係好歡喜咗嘅。嗱咁樣嗱收晒水落係咪？就撈一撈佢，撈，冇俾佢黐鑊。之後咧，而家咧就放呢個乾貝啊，乾貝落去，差唔多得，正放嗰個黑油，淋一啲仔油，嗰個麻油雞邊皮，唔係俾佢黐鑊，慢慢俾佢焗。而家細火啊，好最細個火咯。而家反佢咁樣俾佢得俾佢下佢。斜少少斜，用3分鐘就轉一次，用3分鐘就轉一次。咁樣佢慢慢煮，大概煮幾耐啊？大概煮到半個鐘頭嘛，正話而家都未夠半個鐘，正話15分熱15分鐘佢都熟乾咗水咯，俾佢慢慢焗咯。如果你哋半途中愛咁樣轉下嘅啫喎，我而家半途中轉下咗嘅，而家等我哋係攞嚟愛低黑油。黑油呢個黑油已經煮咗25分鐘啦，半個鐘咗嗱，而家就放啲老抽黑油，調下俾下顏色。加多少少咯，唔夠黑。呢個顏色係咪係睇你自己嘅？你自己愛黑就擠多啲咯。如果你中途中又反下，睇佢唔要黐鑊嘅喎，你愛反下嘅喎，反個瓦煲轉下嚟煲，去均勻啲。如果你哋愛黑就擠自己揸黑啲咯，我哋唔愛咁黑知冇？呢個顏色其實好靚咗嘅。夠㗎啦呢個顏色，跟住而家調味啊，放生抽落去，之後撈一撈，試下味。如果唔夠味係咪？你就自己愛再加個生抽落去。黑油係調色嘅，生抽就係調味嘅。呢個婆婆整嘅傳統嘅。
唔一樣出邊嘅，婆婆自己嘅版本嘅。 OK，你嘅焗多一陣間，攞起身嚟咯。再焗多5分鐘。5分鐘就搞掂啦。因做咩愛咁樣俾佢轉，唔愛俾佢下邊淨係燒下邊嘛？燒下邊皮啊，就咁樣就唔會黐底咯。勻勻啲。勻勻啊嘛，咁樣啊，咁樣佢唔會黐底噶嘛。你頭先我咁樣我都可以撈到嘛，你哋聽到嘅聲音嘛你，而家就可以咗啦。細細火燜燜下佢咁樣，而家擠啲葱花搞掂噶啦。擠啲葱花喺面頭，咁樣冚住佢，閂火搞掂。OK。煮好咗啦。恭喜恭喜！今日係年初8，祝大家新年快樂，日日都咁發興旺發啦！但係今日劉姐係煮煲仔飯，你睇下劉姐煮呢個煲仔飯靚冇？平時呢劉姐係用雞肉啊、臘腸啊嚟煮嘅，今日係特別啲，係用呢個乾貝嚟煮嘅呢。乾貝喺邊度呢？乾貝用乾貝嚟煮海鮮瓦煲飯，呢個有臘腸啦，呢個我哋試下呢個咁樣好靚嘅煮到你煮嘅時候係咪一直咁樣轉俾佢就冇黐你冇黐底㗎，你睇靚靚㗎知冇？你一定要咁樣反佢知冇？反嘅，慢慢細火反就你個米呢一定要浸1個鐘一定要浸1個鐘頭先至嚟煮你睇唔好黐㗎。你煮嘅時候一定要咁樣轉而家劉姐俾你試下睇粉絲先食而家劉姐嚟品嚐話嗰個咩乾貝好好食好香。好好食！如果你哋係中意劉姐咁樣煮海鮮煲仔飯，你就預先浸1個鐘頭個米好容易煲嘅你，唔會黐㗎。你睇靚靚㗎，你預先浸個米1個鐘，然之後你一直咁樣轉咁上下又轉一下，咁樣俾佢咁樣轉啫喎佢唔要黐底嘅。如果你中意劉姐咁樣煮，你就俾個 like 劉姐好嘅歡喜，恭喜發財，大家一齊發。OK，拜拜。你哋吃飽飯未啊？記得準時吃飯啊！記得訂閱就唔會錯過婆婆嘅美食啊！拜。